位粉絲嚇，有好嘢第一時間咧就要向各位介紹嘅。咁呢個咧就係2025年嘅最新款嘅末日神器對講機啊，去到32啦嚇，型號已經去到32啦。好啦，咁有咩唔同咧？咁嚇，OK， 揭開佢 ，OK， 說明書，全部睇唔明嘅嚇。好啦，呢個就係主角，呢個主角就係寶豐嘅最新型號32，去到32啦。好啦，呢個最新款嘅工藝咧係有改進，問題就係大咗少少啊，呢個手感大少少，仲有個呢個用呢種材質油令令線手會好容易跌。OK， 呢個就外表。好啦，睇完外表，跟住就要裝起佢。介紹一下佢嘅呢幾粒嘢，呢個就開關呢個就係調頻嘅。好，呢個就係天線。OK， 好，而家咧就要裝起條天線。OK， 裝起條天線。好，緊手㗎。好，裝電池。個電池咧同之前嘅嗰啲款式咧又有啲唔同。呢個咧就係上螺絲嘅唔係用卡扣嘅。以前係用卡扣嘅卡扣正常啪一聲就搞掂。呢個就唔係，呢個就要上螺絲嘅OK， 仲要咧呢度唔係好吻合嘅，即係燙上嘅時候咧就要攞啱個位，咁然後咧呢度咧就有個螺絲窿。OK， 配埋呢螺絲，千祈唔好跌啦，跌咗就搵唔翻噶啦。OK， 好啦，佢配埋嚟呢個一字批咧太細啦拎起上嚟咧線手就係線手嘅咁線出去唔使用。OK， 用屋企嘅一字批。OK， 唔好入錯牙，入錯牙就嗰啲牙就玩完噶啦。裝電池要上螺絲唔係幾好嘅仲係用卡扣方便。好，緊手就算啦。OK， 上完螺絲，就係咁嘅款啦。上完螺絲之後咧，好線手嘅呢個外表呢種材質同埋呢個工藝處理要改進，唔能夠咁滑咁線手。哎呀，太滑啦你睇。OK， 好啦，除咗呢個之外咧，佢配埋嚟咧就有個座充。OK， 有耳機，好，有一條充電線，OK， 呢條一樣係充電線。OK， 好啦，配埋嚟咧，廠家配埋嚟咧，仲有呢個袋OK， 好啦，而家開機。OK， 開機。好，開完機之後嗰個
樣子就係咁嘅。好啦，呢粒可以調頻率嘅。OK， 好啦 ，FM 調頻率。喇叭就好清晰嘅。OK， 呢粒撳多下就返嚟啦。OK， 呢粒係菜單。OK， 菜單裏邊咧有區域、掃描、藍牙寫頻、對講設置、定位，有 GPS 定位啊，頻道、信息。OK， 撳下返回。好，你想知道 GPS 定位 ？OK， OK， 返回。佢同之前嘅最大嘅唔同咧，就係多咗個 GPS 嗰個經緯度。OK， 好啦，呢個32嘅嗰個寶峰就介紹到呢度嚇。點個關注，下回更新不迷路哦。好，嗱呢度就關機啦。OK， 好啦，末日神器就介紹呢度，用過之後嘅感受，再嚟錄一個嗰個使用嘅心得，話俾你哋。OK，謝謝。